係，大家好，又係 Kings。咁今日咧，因為要講一講比特幣同埋 MSTR 嘅走勢比較重要啦。咁呢個會係未來下一個牛市，即係起碼2027年開始啊，至到2029年啊嘅一個方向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會主要講大浪啦，同埋 MSTR 嘅大浪嘅。係啦，咁首先咧講一講咧呢個 Bitcoin 先。咁我哋講呢個位之前咧，我哋可以睇翻2021年至2022年嘅走勢啦。咁我哋而家將 Bitcoin 回翻去2021年先，同2022年係啦。咁咧之前個浪咧，其實咧就個數法，我個人嘅睇法啦。當時咧就行緊五浪啦，五浪嘅話咧，我哋喺度畫，咁咧係用呢個五浪嘅跌浪。咁記住咧，熊市推動浪咧係可以五浪，其實 A、B、C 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要睇當時嘅具體走勢啦。咁呢度我哋用紅色，咁呢度咧其實你點睇到係一個五浪咧？咁首先咧，好多人就話啦，係咪一定要止浪行五浪咧？呢個係傳統嘅做法。咩叫止浪咧？即係而家一日線啦。咁洗級我當係4小時或2小時。咁其實呢度得 A、B、C 啫。跟住 A、B、C 啦，跟住呢度1、2、3、4、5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先係都係 A、B、C 嘅。ECMA 咁咧，如果我自己用新嘅一個叫波浪理論新創建，咁佢係一個修正版嘅波浪理論，係按實際嘅經驗市場嚟修正嘅。咁咧 A 咧係可以，作為係一浪，一浪係可以行3波。然後咧二浪咧同四浪咧，一個咧係簡單，一個複雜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變相咧，其實你見到呢度咧就係可以三浪啦，淨係三浪行1、2、3、4、5，因為三浪咧係可以無限延伸。咁而呢個一浪咧就係 A、B、C 啦，咁五浪都係 A、B、C 嘅。咁當然有啲人咧用好傳統嘅講法咧，就係將呢個做 W、X、Y、X、Z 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兩個都係個可接受嘅數法啦，當然係啦。咁好多人通常咧就係呢個位咧，有啲有經驗人都呢個位鬧嘅。咁其實呢兩個都唔係差好遠嘅，係啦。同埋，但係呢個位咧就比較可以有效地運資咁解嘅。咁我個人做法就係呢個位咧就未來我哋而家嚟緊下個月啦，預計就會見到個位嚟嘅，甚至可能今月6月底至7月頭。咁因為今日咧而家去到成27號啦，咁我都係預翻應該係差唔多係啦，7月頭啦就 confirm 有呢個位出現啦。咁咧就係睇翻依家嘅走勢先。咁我哋而家對比下啦。咁咧其實咧依家咧都係咧行咗個叫做1、2、3、4、5啦，或者咧有啲人咧就係 W、X、Y、X、Z。咁但係點解咧？我而家睇咧就有機會咧，依家只係行到呢度啫。咁所以咧，實際上咧呢個浪咧係行咗五浪嘅，係啦，五浪嘅有效嘅五浪嚟嘅。咁然後呢度行咗三浪啦。咁如果五浪三浪下一個浪咧，有機會咧都係行五浪嘅，係好大機會行五浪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依家我判斷咧喺呢度咧係未完嘅。咁我都有講到啦，其實呢度咧係會有啲回彈嘅。我哋用緊細 time frame 睇咧係有回彈嘅，但係呢個回彈係一個我判斷嗰位橫行啦，係啦。只要佢係升唔穿翻呢個頂，即係65,500啦。咁依家咧都係判斷係一個橫行嚟嘅啫，係啦。咁依家個位置咧就相對偏似係咧，而家喺邊個位咧就係呢度。咁之前個浪咧就係1、2喺度啦，咁呢個1、2啦，有啲唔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新一期今個週期咧係華爾街主導多啲，當時都有華爾街，但係主導冇咁多，而家比較多啦。包括係而相對上一週期已經存在嘅 JP Morgan 啦，已經有咗事啦。但係今個週期仲有 Jane Street 同埋 BlackRock 等等機構啦。咁咧，但係同時間咧，其實咧技術分析更加可以分析翻大市，因為咧其實冇一個單一嘅力量可以控制成個盤嘅。Even 當年嘅白銀啊，其實都唔可以講控制晒嘅。咁所以而家睇咧，就暫時咧係偏向喺呢個位啦嘅中間嘅，係啦，中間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咧個目標咧就係睇下會唔會呢度完咗啦，跟住而家喺呢度啦。咁有冇機會咧？一係咧就係喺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。咁所以就等下個係啦，下個浪，或者咧有機會咧就呢度咧未完都有機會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睇翻一個呢個係2小時圖，咁我哋去翻2022年嘅2小時圖。好，咁當時個浪咧，你見到落完嚟咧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，跟住你見到走三浪啦。咁咧有機會咧，而家就夾啦，係啦，夾啦。咁佢無論如何都係夾嘅。咁分別咧就係究竟咧佢而家咧呢度1、2浪，1、2浪，跟住呢度三浪。咁呢個分別咧就係究竟個三浪咧完結咗未嘅？咁我哋可以喺度量度下個波幅先啦。咁呢度跌咗56點，咁呢度睇下先。咁呢度咧跌咗7000點度，其實係唔夠嘅，係啦。除非佢個三浪短咗，但係因為咧根據呢個波浪理論咧，
三浪咧係唔可以最短嘅。咁我睇下之前幾多先，係啦，之前都4000幾，咁除非佢今次咧個浪咧走短咗，但係我哋對比翻之前咧，係啦，之前咧係8000幾咧呢度，咁呢度咧的確可能係會走短少少，係啦。咁變相咧，如果係最 worst case 咧，就變咗係喺呢個 area stage 都有可能係啦。咁呢個 stage 就反而會夾啦，所以呢度要觀察少少啦，留心少少啦。咁一係咧就仲喺呢個 stage 都有可能，兩個都有可能係啦。咁所以本身目前咧就睇佢橫行個周期有幾耐係啦。如果佢橫行周期咧，譬如同埋睇佢個反彈幅度啦，咁你見之前啲反彈10幾%咁就好誇張嘅，咁而家都4%嘅啫，係啦。咁暫時咧睇佢嗰個反彈去到幾多啦，就判斷佢而家去到咩位係啦。咁留意翻一點啦，就係呢度咧，因為呢個係個一浪啊，呢度一浪啦，子浪一浪。咁呢個咧同個4浪咧，如果假設呢個4浪完咗，係唔可以接觸噶。咁即係佢無論任何嘅反彈都唔可以升穿62,300呢個水平，係啦。咁呢度之前有講過啦，應該係啦。咁佢馬升穿咗會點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一係就牛市開始咗啦，即係已經完結咗跌浪啦。一係咧就係佢呢個三浪只係中間位，係啦。咁中間位即係咩意思？中間位咧就係可能佢只係呢個位，係啦，佢只係落咗嚟，跟住咧咁就要係啦，跟住夾一夾啦，夾一夾再落嘅都唔出奇嘅。咁依家偏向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喺大概可能呢個位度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啦，都有機會嘅，係啦。你見佢走勢形態咧，之前咧就應該係即係三浪嘅延伸啦。咁你見佢夾咧都可以夾好多 percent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仲要睇埋佢時間週期啦，同埋個強弱啦，咁佢而家係反彈都算強嘅。佢之前用咗都係1日到嘅啫，係啊。咁而家咧都用咗1日幾啦。咁但係今次同上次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因為今次咧係有頭先講咗維價啦，咁佢哋特點咧就係佢因為佢哋 weekend 啊就唔去即係休市嘅，咁所以見到咧禮拜五啊至到去禮拜一啊呢度就橫行啦。咁依家又係禮拜五喎，跟住又係去到禮拜一咧，可能咧就真係禮拜日、禮拜一先開始，禮拜一先可以真正做嘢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個 weekend 咧通常咧都係夾為主嘅，唔出奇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埋 MSTR 先。MSTR 咧個走勢就明顯睇到個大趨勢係點樣嘅。MSTR 嚟睇翻咧，之前咧就係行呢個2021年至2022年啦，呢個 WXYZ 嘅 WXY。咁咧我頭先之前擔心過咧會唔會會唔會係個 Y 同個 Z 喺呢度咧？咁結果咧佢穿咗啦，咁穿咗好啲嘅。佢穿咗意思咧就係咧，佢依家咧喺呢個浪圈住呢個浪嘅 stage。咁即係其實咧，佢個幅度咧係都跌翻咁上下嘅。咁我哋就暫時啦，而家可以觀察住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佢之前跌咧都跌成幾多 percent 咧？係啦，72%。咁而家跌咗幾多 percent 咧？55啫。咁佢 worst case 我覺得可以穿70以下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未來呢1-2週咧就睇一睇佢嘅走勢係點樣啦。咁暫時呢個位咧，你睇到佢之前跌咗幾耐咧？就跌咗大概計嘅話40多日啦，因為佢用3日，咁我哋用翻日線就準確啲，日線去翻2021年先。咁呢度大概跌咗係45日、45日、44、45日到啦，係啦。咁暫時依家咧睇咧跌咗幾日咧，其實就應該冇咁耐嘅暫時。42啦，44啦。咁開始咧應該40就應該 weekend，但係咧因為都講咗啦，weekend 就話而家係放假啦，所以今次咧就相對長啲嘅。咁我哋睇翻細嘅浪咧點數咧？呢個2小時我哋用翻，跟住同時間又去翻2021年至2022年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其實都係數5浪嘅啫，係啦。細浪其實冇咩特別嘅，永遠都係數5浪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佢只係反彈嘅力度非常弱啊。咁有個做法就可能係呢個叫失敗落伍啦，都可以咁數嘅，係啦。失敗落伍意思係佢跌唔穿啦，所以做咗接近雙底啦，係啦。或者佢係夜盤，所以睇唔到啦。咁我試下睇唔睇當時有冇夜盤先，睇翻2021年。咁佢都係咁嘅，出咗雙底，咁即其實有叫1、2、3、4、5啦，失敗落伍啦，失敗落伍咧就掂穿3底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暫時咧就應該行緊尾啦。我哋用翻2小時圖睇啦，係啦。呢度應該1、2、3、4啦，跟住5啦。佢5咧出針啦。如果佢真係出針咧，咁就完結咗個跌浪，跟住其實就唔會再出噶啦，係啦。反而咧係就會佢如果譬如假設呢度啦，你見到突咗個頭之後先啦。咁之後咧，其實都係等 pullback，跟住之後咧就再，如果你肯咁嘅話，就會喺度開始去買貨噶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嘅啫。
咁跟住以太幣咧，暫時咧就可以睇埋嘅。好，以太幣睇2小時先。我等我整一整個滑鼠先。好，以太幣咧，暫時咧都係睇到。而家睇下個浪去到邊度先。好，呢個咧就反而明顯啲啦。點明顯法咧？就係呢度可以數啦，W X Y X Z 最後啦，真係最後啦。咁上次咧點咧？上次就係都係提早完成嘅，相對呢個 Bitcoin 係提早完成嘅。你見佢係啦。咁佢反彈幅度咧，你見6月咧就已經開始反彈啦。咁 Bitcoin 咧去到幾時咧？我哋睇翻當時啦。咁咧佢6月係咁樣都係反彈，但係佢咧去到底咧係11月啦，個底係再低啲。咁反而以太幣咧個底咧係11月咧個高啲。咁結論咧就係咧，其實我哋嚟緊咧完結咗個跌浪啦，整個下個月啦最好。咁或者6月底啦，跌出去頭啦，開始咧要買貨啦，就搏佢一下反彈嘅啫，係啦。咁 Bitcoin 當時都係咁嘅，都係搏佢一下反彈。咁呢個幅度有幾高咧？如果計 Bitcoin 咧就有成30幾%嘅。咁以太幣咧當時唔係而家就有1倍啊，係啊，係1倍，所以好誇張。暫時咧佢睇個浪咧就應該去到尾聲啦，係啦，個跌浪去到尾聲啦。咁依家咧就睇佢嗰個走勢係點樣，係啦，睇佢係咪中段啦定係尾段啦，係啦。咁依家睇咧就應該係喺有機會啦。呢度其實應該就咁都係差唔多尾段啦，差唔多尾段啦。所以應該未來咧做底咧就應該 confirm 咧，就應該係都係同翻 Bitcoin 差唔多啦，係6月尾出頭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有啲人咧就選擇開始，如果係 long 嘅話咧就要觀察嘅，係，因為咧最好咧就係升穿咗呢個阻力位先會再 long 嘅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當時咧都未必咁多人做 long 啦。咁如果你係唔敢做呢度咧，有一個做法就係開始做 DCA 啦。咁但係我自己 DCA 即係平均入住咧，我做 Bitcoin 比較為主，因為以太幣咧個走勢咧始終都係今次都係個倍數啊，麻麻地開始。咁 Bitcoin 我睇下一次咧，如果睇咗底線啦，咁我就會預測下個頂部喺邊個 range 啦。咁幾時先大概估？我上一次咧就係當佢一浪開始咗咧，我就開始估個頂部嘅，係啦。一浪意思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度一浪。咁呢一浪開始我就開始估個頂嘅，係啦。我當時估係估大概10至14萬左右嘅，係啦。咁佢 turn out 就係12.5萬啦，係啦。好，咁今日嚟到咁多先，好，再見。